如果遇到頭痛、偏頭痛、後面頭痛呢啲咁嘅情況，點樣處理好呢？呢條影片會幫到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Cars 簡家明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特別為大家改咗個新名咧，就叫做簡高明啊。咁點解叫簡高明咧？就係簡單、高效又易明嘅拉筋方法。咁其實乜嘢名都好啦，最緊要就係幫到大家啊嘛。好啦，咁今日講多少少關於頭痛啦。咁其實頭痛嘅成因咧，如果你話喂頭頂呢啲咁嘅位置咧，一路去到後面呢啲痛咧，其實係一條經絡嚟嘅啫，呢條叫做膀胱經啊。咁如果你話將呢條經絡鬆咗佢咧，其實係對我哋嘅頭痛咧係有幫助嘅。咁當然啦，另外我哋側邊頭痛咧有其他嘅處理方法啦。咁首先咧，我講咗側邊頭痛先啦。咁好多時咧其實就係由我哋個我哋呢個叫肺經啊。如果講得複雜少少，就係我哋肺部嘅經絡啦。咁如果話喂我哋個肺經去到呢啲咁嘅位置有堵塞嘅情況咧，或者有繃緊嘅情況咧，其實好容易會引發到我哋偏頭痛嘅情況嘅。咁透過咧一啲咩動作咧可以幫到手咧？嗱，咁好簡單嘅啫。咁大家可以跟住我做啦。咁如果一旦遇到頭痛咧，就可以試下做嘅。咁我慢慢一步一步去同大家分享啊。第一步，將個手後面咧十指緊扣，跟住將佢咧拉行佢。咁第一步咧就係將我哋嘅心口推向前，第二咧就係將我哋嘅後面嘅手推向後。咁可能有些朋友真係覺得，之前呢個動作咪教過嘅，咁而今次有少少分別啦。如果你遇到頭痛嘅情況咧，其實咧我哋就唔係咧就咁拉落去咧，其實反而咧我哋係有少少挫嘅動作。咁記住咧，挫嘅過程咧，我哋唔好咁大力咁樣啊，因為好多時咧我哋一早起身咧，好多時我哋各樣啦，通常頭痛係咩情況出現咧？兩個可能性，一係咧平時工作壓力大啦，你個人一繃緊啊，哇所有嘢攬埋一住嘅時候咧，你想放鬆唔到啦，咁你變相頭痛就會出現啦。第二咧就係我哋瞓醒一早起身，可能個睡姿唔正確啊，或者瞓覺之前嗰晚可能做咗一啲工作啊，咁有啲繃緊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呢啲全部唔出奇嘅。咁所以點樣可以即時唔係即時啦，即係點樣可以加快一個方法，可以令到佢可以舒緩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做到咧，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啦嚇，即時咧會做到一個舒緩嘅效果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要視乎大家個情況啦。咁另外咧，就我哋試下啦。第一，做翻頭先嘅動作拉後啦。咁其實咧就我哋慢慢咁樣啦。譬如我呢邊嘅頭痛咧，其實我輕輕將佢挨落嚟相反方向先啦。第一，跟住第二咧，我哋輕輕挫一挫。咁如果大家跟住我做咧，可能咧即刻會咁樣有啲咁聲響嘅。咁可能咧你就係咁樣咧，變相咧就係個頸會鬆咗啦。咁你當個頸一鬆咗啦，血氣運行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同時地咧減低咗個頭痛嘅情況嘅。咁而家我頭喺呢個位置啦，同樣地啦，我哋慢慢翻去中間，3、2、1，再輕輕挫一挫。嗱，我頭先我自己都聽到輕輕突一聲嘅。咁所以咧，透過呢啲簡單嘅挫一挫嘅動作咧，係啦，咁樣慢慢拍，咁樣一下挫。咁嗱呢啲要自己去摸索，自己去體驗嘅，點樣可以一下可以鬆翻嗰個頸部咧？咁都係嗰句啦，安全第一啦。咁就唔好太激進咧，就一下，揈個頭過去啦。咁呢個有個危險性，放鬆一下，鬆一鬆，跟住再翻嚟鬆一鬆。咁同樣道理啦，再將個頭咧，我高頭3、2、1，再慢慢耷低頭3、2、1。咁大家留意咧，如果可能做一啲物理治療師點咧，咁佢可能咧鬆到某個位1、2、3，咁樣，咁其實同樣道理嘅啫。咁其實有啲動作咧，你自己喺屋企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呢個動作啦，可以處理到偏頭痛其中一個可能性啦。好啦，第二個可能性啦，好簡單，就係即係平時我教開一啲拉筋嘅方法啦。咁今次咧，我變相教一啲按摩嘅方法。其實人咧係好聰明嘅。如果你有頭痛啊、頸痛啊，好似譬如我頭痛啊，我會咁樣捽大個頭；我肚痛啦，會咁樣捽大個腹部。其實人係好聰明啊，
即係如果你有一啲痛嘅情況出現咧，其實你個身體係會好自然咁樣去反應。即係譬如你譬如呢啲位置痛啊，你好自然會個手指公去撳下。咁而有啲咩相對有效嘅方法咧？咁大家可以跟我學呢一招啦。好簡單，就係咧將我哋嘅食指咬彎啦，其他手指可以收埋嘅，食指咬彎，跟住咧再將我哋嘅手指公撳住，用少少力撳喺上面。咁變相咧喺武術嚟講啦，即係講少少俾大家聽。武術嚟講咧，呢個好有用嘅，攞嚟揞人哋嘅穴位啊成啊。當然啦，今日我咪教大家點樣去用武術去整人啊。咁而變相咧，其實呢個咧，如果你用得好咧，都係一個按摩器嚟嘅。咁就將個好似豎起嘅手指咬落嚟，再用個手指公撳落去，少少力撳實佢啦。咁當你有咗呢個按摩器嘅時候咧，咁你譬如你呢個位置頸痛啊成啊，咁你可以咧打圓圈咁樣捽下佢。嗱，咁穴位嚟講咧，啱啱頸後面咧呢個位置咧最容易頭痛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咧係掌管我哋眼部嘅。咁如果你平時睇嘢睇得耐啊，可能你讀書或者睇電腦睇得耐咧，好自然咧呢個穴位咧就會酸軟啊，咁導致頭痛嘅情況。咁所以調翻轉頭咧，我哋點樣去舒緩呢個位置咧？就係用我頭先講嘅方法啦，啱啱好喺呢個位置凹位啦，咁樣去打個圓圈，一樣放鬆啦。咁同樣地喺呢個位置鼻吸，後呼。咁其實成條頸成條經絡咧，大家一路按落去咧，都發覺哇可以好冤好痛嘅。咁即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屋企有啲按摩器啊，咁恭喜你啦。咁如果你話喺條街度突然間哇頭痛我點算啊？咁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咧，可以按下條頸。係啦，如果你話個頭痛嘅，同樣地啦，係啦，呢個太陽穴啦，唔使講啦，一樣可以轉下佢360度。咁我成日都話嘅，咁譬如呢啲咁嘅唔同嘅穴位啦。特別就算我哋眼睛入面啦，咁我哋可以用手指公啊，其實可以發揮你嘅創意啊。你覺得點樣邊個位置痛啊唔舒服咧？咁你就可以用呢啲身體唔同嘅即係手指啦、骨頭嘅地方咧，你咁樣去打圓圈咧，捽下佢咧。特別呢個成排真係排骨啊！呢個咁樣咧可以咁樣轉下佢啦。其實對你處理啲頭痛啊成日都係有幫助嘅。咁如果你話哇，我就咁整到覺得好舒服，跟住後面一樣啦，同樣道理嘅啫。你中意用我頭先講嘅方法就得，成排咁樣揞落去就得。最緊要咧做到個效果舒服啊！咁咪一路保持鼻吸口呼啦。咁啊5、4、3、2，咁可以咧就放鬆一下啦，又揈下佢啦。咁可以做完呢啲動作咧，咁其實咧。頭痛，你問我咧最緊要咧，即係我自己以前啦而家好多啦，即係我學咗健康養生之後，咁如果你話特別容易有頭痛嘅，咁可能係工作壓力啊，多嘢諗啊，或者即係生活上有好多唔同嘅事情要處理啊，咁唔知點算啊咁樣啦，咁透過呢啲咁嘅動作咧，令到自己舒緩咗之餘咧，其實最緊要一樣嘢。就係休息係啦，即係有啲乜嘢放鬆自己啦，放鬆心情啦。我成日都話嘅，90%嘅痛症咧就係嚟自我哋嘅情緒，嚟自我哋嘅心情。如果我哋能夠將我哋嘅情緒去釋放，可以抒發出嚟咧，咁當然啦，即係每個人人生經歷經驗都唔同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將自己去放開，將自己去釋放，面對好大壓力喎，唔緊要，你俾時間自己去放鬆，俾自己去休息咧。咁如果你有咗呢個休息嘅機制、放鬆嘅機制咧，咁其實對你身體有呢個頭痛嘅情況出現咧，咁亦都可以大大去減低嘅。咁嗱，送多一個錦囊俾大家啦。咁如果你話喂，即係仲有啲頭痛嘅情況咧，咁有啲大動作嘅方法咧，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嗱，咁講理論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個頭痛咧係由我哋嘅膀胱經。咁膀胱經咧，直情係由我哋個腳板底一路咧喺我哋腳踭伸延咧，延到去我哋個頭頂中間呢個位置嘅。咁如果你話咧，哇，仲係好頭痛喎，有啲咩方法咧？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可以咧將我哋個手指交叉推向前啦，吸一大啖氣，放鬆個人啦，跟住咧呼氣，將個手板推向地下。嗱，咁可以一路做啦，一路體驗啦，一路聽我講啦。
咁所以咧，透過呢啲咁嘅動作咧，將我哋嘅身體、我哋嘅血氣，即係特別啦，而家我哋個頭部係高於我哋嘅心臟啦，將佢擺喺低於心臟。你睇唔睇到而家心臟咧係我身體基本上啦嚇最高嘅位置啦。咁如果你透過喺呢個位置咧，可能如果你有頭痛咧，你一做嗰下咧，哇，好似仲痛咗喎！喂，阿 Cass 你咪玩我啊！其實咧唔係嘅，調翻轉頭咧，透過做呢啲動作，第一咧係鬆翻我哋後面呢個膀胱經啦，可以令到我哋個頭痛可以減輕啦。第二咧，同時間就係咧將我哋身體嘅血氣輕輕運行翻。咁都係嗰句嘅，即係痛則不痛，痛則不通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最緊要就係留意呢樣嘢。當我哋身體血氣通咗嘅時候咧，嚴格嚟講係冇痛症嘅出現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唔通嘅時候咧，就係用啲方法去通翻佢啦。好，3、2、1，好，慢慢捲翻個人上嚟，係啦，可以再輕輕鬆一鬆個人，係啦。咁有冇覺得哇？即係如果你就算你冇頭痛啦，你做一做咧，你都覺得嗰啲血氣上到去個腦嗰度咧，令到個人精神啲、清醒啲嘅。咁呢個都會幫到大家嘅。好，咁非常感謝大家欣賞我哋嘅 video 啦。咁如果覺得我哋 video 幫到大家咧，咁記得咧 click 下面個 like 同埋 share， 最緊要咧就係 subscribe 完之後咧就記得響鐘。等你哋咧可以睇到我哋咧最新嘅資訊啊！好，咁萬分之感謝大家啊！好 ，thank you， 下一集再見。好，咁嗱，如果覺得呢個 video 幫到大家咧，我哋嚟緊咧會有更加多咧唔同嘅 video 可以咧幫助大家咧調理身體唔同嘅痛症同埋唔同嘅問題啦。咁如果咧想睇到更加多我哋嘅影片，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參與我哋嘅線上課堂啦，能夠同我同埋我哋嘅導師咧更加互動，去了解一啲身體唔同嘅痛症啊，點樣處理嘅方法，甚至參與我哋嘅課堂。定期咧可以咧做下一啲運動拉筋嘅動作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更加有所改善之餘咧，令到痛症咧遠離我哋而去嘅。如果有興趣嘅，記得 click 下面呢個 link。好，多謝大家。